大家好，我係貓哥啊。咁啊，又到7月啦。咁啊，一嚟到 Mini GT 咧，就出咗一堆車啦。咁喺眾多車入面咧，我最中意嗰部咧，當然就係 Audi 嘅 RS6 啦。之前其實已經出過一部啦。咁呢一部咧，其實有咩特別咧？係非常之強勁嘅一部車嚟嘅，叫做 Johan ABT Signature Edition Audi RS6。哇，超長啊個名。咁我哋今日嚟睇下呢部車點解會咁架勢啦，同埋一啲細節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我啦。身為 Volkswagen 嘅集團咧，御用改裝品牌 ABT 咧，咁經過咗佢哋嘅打造之後咧，亦都出過一部 RS6R 啦。當年只係出咗125部咧，亦都俾人秒殺咗嘅。咁啊，時隔多年之後咧，冇諗過佢哋想再玩得癲啲啦。咁啊，邀請祖父級 Johan ABT 啦。咁佢咧喺自1896年嘅時候咧，亦都創立咗呢個鐵匠坊嘅。咁啊，至今已經成立咗125週年啦。咁啊，近期亦都發表咗一個超級限量嘅作品啦。咁啊，全名就係呢個ABT RS6 Johan ABT Signature Edition， 真係超級長個名。咁啊，講下成架車啦。咁成架車其實經過咗佢哋全新嘅設計之後咧，更加兇猛嘅包圍啦。你冇諗過呢一部旅行車可以惡成咁啦。咁啊，基本上成架車咧零死角嘅，即係任何一個位都好有型啦。性能上面亦都唔輸俾現今嘅超跑啦。佢經過咗一個大量改裝之後啦，咁啊最高輸出去到800匹嘅，咁啊再配合 Audi 嘅無敵 Quad 4驅系統啦，咁0至100咧只係需要3秒內，你真係唔好話唔勁抽啊！如果林寶叫飛機 ，GTR 叫哥斯拉，咁呢部亦都係海底怪物啦。咁啊，我哋一齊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好啦，咁大家咧見到呢一部車啦，我起初咧以為同佢之前出嗰部灰色嘅 RS6R 咧係一樣啦，咁點知咧我一做資料搜集先知，哇，呢部先係終極大佬嚟嘅。咁啊，整體嘅塗裝上面啦，用上咗一個鋼琴黑啦，咁但係呢一種咁低調嘅鋼琴黑咧，都遮蓋唔到佢嗰種窮兇極惡嘅樣啦，超多稜角啦，以及今次呢一個紅紅地、紫紫地嘅究竟係咩嚟嘅咧？大家會問，喂，其實點解會咁樣嘅？嗱，大有來頭嘅。佢今次咧呢一個 ABT 呢一個125週年，我叫佢125週年版本啦，簡稱啦。咁咧佢嗰個碳纖紋理咧係經過特殊打造嘅，喺特定嘅光線下以及一個特定嘅距離感下咧，先會睇到嗰個菱格嘅一個碳纖紋理嘅。而遠睇嘅時候咧，就會呈現咗呢種紅紅紫紫嘅，我哋叫做呢隻叫做好接近薰衣草好淡嗰種色嘅感覺嘅質感啦。咁咧Mini GT 咧，今次就係呢一個部分咧，盡量去表達還原啦。咁當然你話喂，做碳纖紋對佢哋嚟講根本上係輕鬆啦。咁但係點解佢要咁做咧？就係有原因啦。咁好啦，我哋咧先從車頭個部分講起啦。好啦，嚟到車頭嘅部分啦。咁第一時間咧，其實第一個部分當然就係呢個水箱啦。水箱分為3部件嘅，呢兩個部分就係散熱架啦，中間水箱型啦。大家可以從反光嘅位置已經清晰見到咧，六角形嘅設計非常之銳利啦，立體清晰啦，每一個網嘅處理都係非常清楚啦。雷射頭亦都有保留到嘅呢一個位置啦。成個組件咧有別於普通嘅 RS6 啦，咁呢度亦都有細節咁還原到啦。咁第二樣嘢咧，亦都係呢個頭鏟嘅部分啦。咁大家會見到頭鏟呢個咧突出嘅部分亦都合適嘅。咁值得留意嘅部分就係因為佢用特定嘅角度咧，先會見到嗰啲碳纖嘅格嘅紋理嘅。遠睇嘅時候，就算中距離咩都好啦，佢都係睇唔到嘅，就會呈現咗而家眼前呢一個效果嘅。咁所以點解佢真係點解會做到咁樣嘅顏色咧？係大有原因，而唔係話喂佢今次為咗偷工減料去做呢件事，完全唔係咯。我開頭都諗緊點解佢哋唔做啊？對佢哋嚟講根本就係輕而易舉嘅嘢，點解係實際原來真係咁樣嘅？咁好啦，第三個部分啦，車頭嘅部分啦。呢個車頭燈嘅部分咧，亦都可以話屈機嚟形容嘅。點解呢？佢裏邊咧個龍鱗形嘅呢度可能未必影得好清楚，大家可以有機會買翻去睇到，就會睇到佢裏邊一粒一粒點咧，全部嘅細節還原到同真車嗰個效果係一模一樣啦。咁最後咧就係呢個頭冚嘅部分啦，大家可以從呢個反光嘅呢個位置咧，見到其實佢成個噴漆咧都非常之順滑啦，令到可以清晰可見到中間車頭冚嘅呢一條線，左同右嘅呢兩條閘骨線咧，呢個氣流咧直接帶動去到尾翼去增加下壓力嘅一條空氣動力學嘅線條嚟嘅。呢度亦都有細節咁還原，而且咧佢刻畫上面亦都係順滑嘅，令到整體嘅感覺咧亦都有一種唔會刻意刻畫嘅感覺啦。最後啦，
側裙嘅位置咧，呢一個位置都值得講嘅。呢一個我哋叫鯊魚窿嘅指揮燈位置啦，完美咁保留咗啦，而且咧細節嘅紋理若隱若現，亦都見到嘅。咁啊，車鈴嘅部分啦，啱啱而家一開始就講咗啦，其實咧呢個車鈴咧用上咗碳纖嘅，真係冇估唔到一架咁樣嘅車用碳纖，即係咩玩法咧？即係超級跑車先有嘅嘢啦，以及快拆鈴啦，即係快拆嗰個鎖亦都包埋喺入面啦，非常之誇張嘅一個組件啦。咁好啦，我哋講下成個車頭部分啦，講下車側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嗱，咁其實有幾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咧，當然係車頂嘅部分有保留到啦，咁啊非常之靚嘅呢個行李架都有細節咁還原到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哇！你有冇諗過呢一部咁修長嘅車咧，0至100喺3秒內完成，仲要同啲超跑鬥，你真係〜暗藏殺機嘅一部車，非常之黐線嘅，係啦。咁咧，值得留意嘅部分係咩咧？就係側裙嘅部分啦，亦都有細節咁還原到佢突出嘅呢一個側裙啦，亦都係非常之靚嘅。我自己就覺得比較滿意嘅，佢喺突出度嚟講亦都適中嘅呢兩點位置，唔會話過分刻畫啦，以及成個感覺質感亦都相當之唔錯嘅。另外一樣嘢啦，值得留意嘅就係後面沙板呢一個位置，呢一個突出嚟嘅沙板，大家可以從反光嘅位置咧會見到一條閘骨線，冇錯啦，嗱，見到啦。擰到某一個角度就會見到一條清晰嘅閘骨線啦。咁呢條閘骨線咧，當然就係 RS6 獨有嘅一個尾沙板設計啦。咁嚟到呢一度咧，再配合Mini GT 嘅做工咧，穩定輸出咧，成個感覺就更加之立體同埋豐富啦。以及咧突出度咧亦都適中嘅，佢唔會俾人種感覺咧係好突兀嘅。因為其實沙板嘅部分咧，即係我成日都講話沙板部分要做得靚咧，一啲都唔容易㗎。而且咧係由呢一個位置一級一級咁樣上咧，嗱，大家可以從反光嘅位置見到啦。點樣可以由呢一個車尾門呢度一路順滑拉到落沙板咧？呢一個彎位咧，其實係真係要有啲技巧嘅。咁呢度都穩定輸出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好啦，講完車側部分啦，嚟到最精彩嘅車尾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尾嘅部分啦，咁其實成個車尾咧，我非常之精彩嘅。首先第一件事係咩咧？尾翼嘅部分啦，非常之有型，佢有微微翹上去嘅感覺，呢度係有完整咁還原到啦。第二樣嘢咧，咁其實咧佢有別於普通嘅 RS6 嘅尾玻璃啦，大家可以見到咧係會有別於一般嘅尾玻璃位置咧，兩邊會有一啲鯊魚腮嘅位置啦，呢度有完美咁樣保留到之餘啦，最重要嘅係咩啊？旅行車最緊要就係個尾水撥啦，咁呢一個位置亦都有精簡地去做到呢一件事嘅，非常之靚仔啦。咁金屬車廂 Audi 嘅 logo 非常之靚嘅。哎呀，呢個鋼琴黑真係太多手指毛啦，搞唔掂，唔緊要，係啦，最緊要大家睇得到啦。另外值得留意嘅另一樣最精彩嘅係咩？就頭燈已經夠精彩啦，尾燈仲精彩。大家咧會見到，其實咧見唔見到尾燈係一粒點嘅呢個龍鱗形嘅設計啦，完美咁樣去表達之餘，裏邊仲有填上唔同嘅顏色嘅呢個龍鱗形裏邊嘅燈咧，係呈現一個銀色嘅狀態啦，非常之有型啊！最後一樣嘢啦，4出死氣喉嘅位置啦，喺呢個車身嘅配搭嚟講咧，亦都相當合適嘅。我自己覺得咁睇啦，佢呢一種冇一種虎頭蛇尾嘅感覺嘅成架車，簡單啲嚟講，真係一架無敵戰車啊！真係去到咩地方呢？都真係你唔識佢呢，你就覺得喂，佢好似普通改裝 RS6 啦。你識佢，你就知佢大有來頭啦。最後一樣嘢啦，超大聲嘅呢個鈦合金死氣喉啦。我嗰日睇 YouTube 呢，大家有興趣可以真係 search 下呢條片架車，嗰啲喉聲超誇張，好似爆炸咁樣。但係呢，非常之粗大啦，喺個比例上面拿捏得亦都相當準確嘅。精彩嘅成個感覺就係好啦，最尾呢一啲位置啦，喺膠件嘅處理上面咧，亦都係 OK 嘅。咁大致就係咁啦。嗱，咁其實咧我唔知點解啦，呢部車咧我開，因為佢個底座咧，其實我就開咗口螺絲，我打唔開呢個位，我真係冇辦法去做內籠啦。咁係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嗱，咁但係其實咧，啱啱我約咗透過打燈咧，係睇到裏邊嘅清晰嘅紋理咧，基本上同真車嘅效果咧係一模一樣嘅。咁係啦，咁我哋就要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冇咗內籠嘅部分，真係唔好意思啊，各位網友啦。咁因為真係我唔知點樣打開，因為我發覺呢個驚撬爛啊。因為我試過暴力拆咧，都係唔知點解撬搞唔到咯，咁所以就冇辦法，唯有放棄啦，費事整爛咗真係好棘噶啦。
咁就嗱，我略略佢睇過咧，咁其實佢今次咧喺嗰個玻璃上面咧，亦都呈現咗一個茶色配上透明鏡片嘅兩種設計咧。大家會見到咧，可見佢喺嗰個細節還原度咧，同真車係一模一樣啦。最後一樣嘢咧，內籠嘅部分咧，亦都有大約略去還原到嘅。咁我自己覺得喺呢一部分咧，佢冇任何流失嘅分數啦。咁啊〜今集我嘅可購買指數咧，我會俾佢9分嘅，因為其實成架車無論喺整體做工上面啦，亦都可以睇到呢一部車，即係如果冇呢一部車，我都唔知道呢部車係只有64部嘅稀有嘅旅行車啦。咁啊，基本上成架車要有嘅形態，有角有樣有咩嘅，要凸要凹，全部俾晒你，要硬嘅地方應有盡有啦。咁啊，嚟緊呢一部車咧，我睇下我真係而家有啲棘棘地啊！我又想爆散佢，跟住轉色嘅，係啦。不過咧，最緊要咩啊？我而家首先要拆開咗部車先，係啦。咁啊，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已經睇下成部車啦。咁如果唔係 Mini GT 去出呢一部車咧，我都唔知道原來 Audi 有出過一部咁稀有嘅一部怪獸旅行車啦，亦都成為咗我即係我覺得 RS6 已經係好正嘅一部車啦。咁而家就有一部叫做大家見到呢一部車啦，咁更加想要嘅一款，但係冇可能買到噶啦，佢下完算啊！我中六合彩都買唔到呢部嘢，可能已經唔知，我冇查過價格，肯定好貴咯，係啦。咁啊好啦，廢話講完啦。咁下期咧，我哋就會去開一部Rally 賽車啦，係藍色嘅 Strato 啦。咁啊，大家記得要留意啦。咁啊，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係咩呢？俾留言俾我啦，話俾我知你嘅諗法之餘呢，咁啊，同時亦都幫我啦。咁啊，最後一樣嘢啦，呢個係我第一次嘅。下一集呢，或者大家會發現有啲影片嘅廣告啦，咁啊，希望可以幫手睇一陣啦，係一陣啦。你哋嘅廣告呢，係可以直接幫到我㗎，因為係咯，我都真係好辛苦嘅，撐咗好耐啦，而家終於有廣告啦，係啦，大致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